唔好意思，呢副嘢好似掟大咗，不過唔緊要啊，鬆動啲，瞓得舒服啲啊嘛。呢副嘢係我叫棺材鋪嘅老闆送嚟嘅，啱你隻馬嘅。仲有啊，你兩個細佬喺下邊等緊你啊！佢哋琴晚報夢話俾我聽。嘿，廢個膽真係冇意思，嘥咗我啲鷹爪功。陳真，聽講你對拳打遍上海灘頭都未輸過，不過而家對手都廢咗。你嘅拳嘅速度夠快，但你可唔可以以腳代手？我人死都冇用啦，反而俾我祭旗啦！
要走係你蘿蔔頭，快啲交財富出嚟！就憑你東亞病夫同啲武術都一樣，全部都係垃圾嚟嘅。好，我哋今日可以過海關，我跟你走救命。嚇啊！你又驚？呢啲就空手道。打緊要，我就同你打。你嘅工作我會揾人替你，你好好地休息下。武連先生，我已經盡晒力。佢對腳真係好唔返。佢嗰隻骨受到嚴重損傷，下半身會永遠癱瘓。咁好嘅武功，都只係廢人一個。好好地照顧佢。係，武連先生。想捉啊？啊？揾人地方想殺我？我話俾你聽啊！想殺你好耐，但你好彩，次次都俾你執甩，真係唔係成日咁好彩。狗狗，你唔會同我講嘢。
我配唔配同你講嘢？啊？大家唔好等啦，有食飯啦。食飯。留翻啲餸俾佢啦。可能咁聲翻嚟喎，等我開門先。你開間嚟呢度做咩啊？咁多位嚟，有咩指教？等陳真食飯咩？你哋唔使等啦。講咩看咩？小聲。霍元甲，你嘅徒弟陳真嚟我哋虹口道場生事，我哋暫時幫你管教下佢。如果你要一齊同佢食飯嘅，你聽晚一定要到虹口道場拜會武田先生。你又似嚟啊！都當唔識睇。你翻去話俾武田行知，霍某一定準時到。好，我哋走。你哋做咩？師傅，我哋要一齊去救陳真。師傅，武田幸雄專登約你去，一定有所防備。如果你老人家一個人去，會好危險。我就知道有危險，先至唔俾你哋去。師傅啊，俾埋我哋一齊去。我已經決定咗。師傅，弟子不孝，弟子今次唔會聽你講。師傅，我哋唔會怕死嘅。上次日本領事館嗰件事，我哋都一齊去咯。我哋唔會派嗰班日本佬㗎。冇錯，師傅，陳真係我哋五師兄，我哋冇理由見死不救嘅。師傅，上次我去唔到，我好內疚。但係今次無論如何，上刀山落油鑊，我都要跟你老人家一齊去。師傅俾我哋去。師傅，師傅啊！師傅，你哋講得好，為國家甘願一死，為同門甘願犧牲。以後你哋要記住今日所講嘅嘢。弟子知道。師傅，我哋出發啦！出發！你哋好啲睇住啲門，陳真一定會平安翻。師傅啊！師傅啊！師傅幫我哋啊！師傅！師傅！師傅！有你幫啊！師傅！在下霍元甲，今日嚟係揾武田行先生商討有關釋放陳真嘅事，請通傳一聲。武田先生，我知我徒弟得罪咗貴道場，我特登嚟請罪。
陳真，你放心，佢冇事，唔死得啊！不過咁，佢夠膽入我哋虹口道場傷人生事，武田先生如果要攞陳真嘅命，就輕而易舉。不過咁，俾面你霍生，只要你向武田先生跪低叩頭認錯，我哋就即刻釋放陳真。師傅，你唔好聽隻走狗講嘢。中國人有句説話講：男兒膝下有黃金。你個黃金重要，還係你徒弟嘅性命重要？收聲，走狗！冇師傅，收聲！冇師傅，冇位啊！武田係好，你要遵守諾言啊！師傅，師傅，冇位啊！師傅冇位啊！我未將條件講清楚啊！玻璃有毒，學生，你而家可以跪啦。師傅冇位啊！唔好聽我走嗰個。你徒弟打傷我哋虹口道場咁多人，當然要以血還血。唔關我師傅事，你要殺就殺我啊！嚟啊，開槍啊！師傅冇位，你徒弟有冇命行出去，就要睇你個膽量。師傅唔怕死啊！你千祈唔好跪啊！我死冇所謂啊！你唔好跪啊！武田行雄，我哋中國有句說話，君子一言既出，駟馬難追。希望你哋大和民族一樣做得到。師傅，你唔可以跪噶！師傅，師傅，師傅，你唔可以跪噶！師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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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師傅。原來大不列顛領事查爾頓先生，咩風吹你嚟？武田先生，我今日咁啱去精武館參觀，有人話俾我知，霍師傅同埋陳真兩師徒喺，我特登嚟睇下。霍師傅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，放心啦，霍師傅，陳真冇事嘅。我哋之間似乎有個協定，又話你中國人保守諾言。武田先生，正所謂一人做事一人當，而家你借啲意思就想對付霍師傅，唔通噶喎。況且你同霍師傅之間嘅所謂協議，根本係一個不公平嘅協議，冇必要遵守啊！即係話我有權處置陳真。陳真已經俾你折磨成咁，佢有咩過失都好，都日不偶少啦。就算係公園啊，都寫住華人與狗不得忍耐。佢而家擅闖我哋道場，點可以咁容易就放走佢？武田先生，你好似好唔俾面呢一位領事大人。究竟係咪而家日本根本就唔將英國放喺眼內，想獨吞公共租界？呢度係公共租界，講求法律。如果你濫用私刑嘅，淨係公然向大英帝國嘅法治精神挑戰，何必搞到咁大件事呢？我虹口道場受傷咗咁多人，我點向我哋交代？切！你哋咁多人啊，都唔夠我師傅同我五師弟打，係你哋冇用啫。何況彩你哋都攞咗啦，咪攞扯平咯。武田先生，冇謂同我哋大英帝國結怨，俾個面我，放咗陳真。我放咗佢得啦，佢要即刻離開公共租界，以後唔准喺度出現。